Hello，我係 Angela。今日咧俾大家睇咗呢個海景先，我再同你介紹呢個單位。咁今日睇呢個咧就係高層樂遊居538尺3房1套，行入嚟我哋望下個緊廚房先。個緊廚房空間都非常之充足，儲存空間都非常之足夠嘅。好，跟住我嚟睇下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咧向翻東南方，都係有呢個海景嘅。咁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東南海景，連埋個廁所。咁廁所呢邊呢，就會用翻企缸個設計嘅，咁同客廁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呢邊就係客廁啦，咁佢用翻浴缸嘅設計嘅。咁就可以望翻啦，呢一間房向翻西北方，望翻荃灣入邊市景嘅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嚟搵我，拜拜。